上年呢個時候 ，Jenny 就坐喺我對面，同我一齊食煲仔飯。其實呢度環境幾好啊，夠晒光猛，用緊嘅仲要係白色嘅光管添。但係 Jenny 就好唔中意嚟呢啲地方度食飯。搞錯啊！今日咩日子啊？聖誕節啊！你估而家你生日啊？佢仲話你冇錢俾，我俾住先咯。咁個個都話呢度好食噶嘛。俾你銀包啊！我叫你俾你銀包我。唉，都係唔好再諗啦。其實食煲仔飯有咩唔好啫？新鮮熱辣即叫即整。我淨係見到個燶晒嘅煲啊，都忍唔住啦。更何況入邊係蘊藏咗大量我哋需要嘅營養。以一個窩蛋牛肉飯為例，入邊就有脂肪、蛋白質、氨基酸、維生素 A、B6、鐵質、鈣質、鋅等每日我哋所需嘅營養。煲仔飯基本上係每逢冬天必須要食嘅佳品。唔該，窩蛋牛肉飯，蛋定上啊？真係咁快？哇，真係好香！咪住，打埋隻蛋落去先。其實聖誕食啲咩有咩所謂啊？最緊要嘅係可以同一個你鍾意嘅人開開心心咁過。咦？點解會有粒飯粒喺我嘴角上邊嘅？我諗我終於都知點解。雖然冇得同女朋友嚟食，但係可以同班老死一齊過個 Lonely Christmas，都幾開心啊！